大家平時買智能鎖嘅時候遇到最大問題係咩呢？就係唔見咗說明書。我用咗一排之後，我想增加用戶、減少用戶，我都唔見咗說明書，我點樣做呢？而我哋 VOC 智能鎖最大嘅特色就係唔需要用說明書啦，佢嘅說明書就喺手機上面，你可以一部手機入邊增添多把智能鎖。點樣做呢？譬如我揀咗一把鎖，我依家要增加我嘅面容識別，咁我哋 click 咗入去之後呢，我哋揀翻呢個人面，添加確認，佢就會講嘢噶啦。咁你就登記翻你嘅資料啦。譬如依家我登記我人面啦，咁佢就話完成咗噶啦。咁我再想增加我嘅指紋，我咁再加確認。嗱，睇到佢而家就話佢跟一次啦、2次啦、3次啦、4次啦、5次啦、6次啦、7次啦、8次啦。咁你手指就增加8次，咁就完成噶啦。咁當你添加完之後，直接用 OK， 咁佢就好方便。說明書就喺你部手機度，所以唔需要再擔心話我唔識點樣 set 啊，點樣去刪除啊。好，我哋再講翻刪除先。喺手機入邊，你睇到有幾多個指紋啦？你想刪除邊個指紋？撳一撳，確定。咁啊，佢就話你 success 啦個指紋。好，頭先我哋喺手機就刪除咗個指紋啦，我哋試一試啦。佢話你 fail 咗噶啦，唔需要再諗，姐姐唔做啦。點樣刪除佢嘅指紋？就喺手機度撳一撳，就解決你嘅問題啦。所以大家會唔會選購智能鎖嘅時候選購 VOC 呢？